OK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ngelina A 姐。咁咧，今次咧我又去講翻咧，究竟 CGM 呢個叫動態血糖儀咧，究竟對我哋呢個糖尿病人咧有幾重要？其實咧，即係講真啦，你可以篤手指嘅，但係篤手指你篤幾多次咧？餐前1次，飯後1小時、2小時、3小時，因為我哋嗰啲飯後2小時都唔係算好準嘅。咁一日篤成10次嘅喎，你篤幾耐咧？係咪篤幾多對手指都花晒？咁所以咧，我覺得 CGM 咧其實咧就真係好好，因為 CGM 咧可以 mon 住你自己食咗咩嘢啦，然之後嗰個升幅啦，同埋即係你自己見到個變化。咁如果有時咧你見到唔上唔落啊，咁你就要諗下你自己食咗啲咩唔好嘅食物啊，又或者入邊嘅身體啊，又或者藥物啊，其他樣嘢。咁所以咧，我綜合我咁多年咧呢個糖尿病嘅，我係一個糖尿病人30年啦，所以我而家咧都係全天候24小時咧都係用呢一個CGM 嘅。咁因為我覺得佢非常之好，咁我或者揾阿西大哥又講下究竟 CGM 點解咁重要？點解我哋要 mon 住佢咧？嗱，CGM 咧其實係相當緊要，有2個時段咧，我個人建議咧就睇2個時段最緊要嘅就係話咧，食完夜晚嗰餐飯，到第2朝空腹嗰個時段，包括你夜晚瞓覺嗰段時間，成段嗰個血糖嗰個波幅，如果呢個波幅係靚，咁咧只係話你第2朝個空腹咧都係靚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對於一個糖尿病一個咁長嘅時間，嗰個指數係處於咩嘅位置，係相當之緊要。咁日頭咧就係話早餐之後到晚餐之前，你食嗰3餐，食完3餐之後，好多時啲人都話餐後血糖嘅波幅係點樣咧？咁你咪由早餐到晚餐之間嗰段，你睇晒你日頭食嗰啲乜，適唔適合你食？食完之後個波幅上得勁唔勁？上得勁即係話你嗰餐食完嗰啲嘢，肯定啲嘢唔係太好，唔適合你食，你就唔好再食。咁仲有你都睇到你身體嘅狀態嘅，食完嗰3餐之後咧，你上咗之後咧係點樣落法？落唔落到？如果落唔到咧，即係話你嘅代謝都係仲有啲問題。如果你係慢慢落到，好快落翻，即係話你嘅代謝系統一路係改善緊嘅。所以 CGM 我個人嘅睇法就係分兩段。第一段就話食完晚餐之後到聽朝嗰一段，全個身體嗰個變化係點樣？跟住第2段就話早餐之後到你晚餐前，全日食完嘢之後個波幅上落點，同埋落得快唔快，係咪穩定咁落？有好多時咧係落得好慢或者係唔落嘅，咁呢啲個身體就要注意啦。如果長期血糖咧係處於高位咧係唔好嘅，點解唔好啊？產生好多叫做糖化終產物叫 AGEs，呢啲 AGEs 即係垃圾，即係毒素喺個身體咧長期積聚咧係對你嘅眼啊、腎啊、皮膚啊、血管啊、心臟啊全部都唔好嘅。咁所以咧就我哋今段咧就講埋個 CGM，之後就下一段咧就講呢個 AGEs 或者你仲咩？補充2個例子啦。嗱，呢個係我自己嘅。咁呢個譬如咧，我食咗飯啦，跟住咧食完飯之後，突然之間佢升到好高啦。咁呢啲好正常嘅，係人都會升嘅。咁但係佢落得好快，咁跟住又平穩翻啦。咁呢個就係食完飯後嘅晚餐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瞓覺嗰陣時咧，嗱，瞓覺嗰陣時睇到佢咁樣，咁一條直線咁樣好平嘅。咁呢個就代表你入邊即係個代謝好好啦，同埋好協調。咁呢個亦都會即係講真俾你聽，就係可以咧反映出你個空腹血糖嘅。係啦，咁夜晚嗰個波幅唔大，同埋喺低位徘徊係好緊要嘅。如果喺高位徘徊咧，第2你個空腹一定唔靚嘅，即係我哋度成晚代謝都唔好，係嘛？咁呢個就係 CGM 我哋即係個心得同個總結，希望多啲糖尿病人咧用 CGM 嗰時咧注意邊幾點？因為最主要24小時。係啊，因為你篤手指真係篤唔掂㗎。我自己篤10幾次，哇！你頂得痛，你都篤唔到好準，因為咧你有啲時間你冇篤㗎嘛，係咪先？咁但係你有血糖儀咧，你就可以全天候睇到24小時，你自己可以睇到，哇！其實嗰個時間我係點樣咧咁樣，咁你就可以去作你自己嘅適當嘅調整咯。係啦，血糖儀有好多嘅，揀自己最適合用嘅價錢同埋嗰個穩定性啊，同埋個準確性，自己自由揀。係，冇錯。好。